好，準備嗱，3個 pose，第一個 pose，第二個，做嘢啊！好，第二個，第三個俾我啦。歡迎大家嚟臨香港書展2024，我哋係昌烈香港智者妙音中心。今日咧好開心咧喺度同香港嘅市民大家見面啦。咁喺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有一個 mini talk 啦，叫佢個 Dharma talk 啦，係講解點解我唔快樂咧？我哋生活咁多壓力，點樣可以用佛法去運用喺我哋嘅生活之中，令我哋個個都可以離苦得樂咧？爸爸媽媽又點樣去教育個小朋友咧？當佢有情緒嘅時候又點辦呢？老公、老婆、男朋友、女朋友，都呢啲通通嘅關係咧，都唔係單止淨